經歷咗呢個10個月嘅艱辛旅程，我終於上岸啦，耶！因為咧，其實真係揾工真係好難啦，尤其是要喺一個即係自己唔太熟悉嘅地方去做揾工呢個動作，所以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呢個嘅一路以嚟嘅心路歷程，算唔算咧？或者係一個總結啦，即係總結翻我呢9個月零10個月做咗啲咩啦，然後得着啦，然後中間可能有啲撞板啦，咁啊希望大家聽完之後咧就可以唔好撞咁多板，希望可以大家都可以盡快揾到自己中意嘅工作嘅情況嘅話，咁就係嚟呢度讀 master 啦，即係 bachelor 直接嚟讀 master 啦。咁喺香港都有幾份實習嘅經驗啦。咁然後嚟到呢度咧就要揾工。咁咧通常即係工嘅話，咁都有幾款㗎嘛。咁一款咧就係嗰啲咩 graduate scheme，咁就係嗰啲俾你入去做可能 trainee，咁咧有幾年啦，咁你就可以去唔同嘅部門去做 rotation 啦。咁然後咧你就可以就係有唔同嘅經驗，再睇下自己咧中意邊一個範疇多啲。即係可能你係 supply chain 嘅，咁你就可能會係喺唔同嘅 department 或者唔同嘅 sector 都會入唔同嘅 team 啦，簡單啲。咁跟住就可能你當 placement 咁樣，咁只係咧就喺同一間公司嘅同一個大部門入面自己轉嚟轉去咁樣。咁咧第二款咧就係呢一個嘅 entry level 啦，咁即係我要揾嘅嘢啦。咁因為咧我嘅話就係因為就係喺香港都係得 intern 嘅經驗，咁唔係 full time 嚟噶嘛，咁所以嚟到都係揾一啲 entry level 咁。entry 嗰個嘅定義其實都幾闊，即係你可能可以有2-3年嘅 full time 工作經驗，你都仲可以申請 entry level 嘅。咁第三個就係嗰啲 experience hire 啦，咁嗰啲就我暫時就望塵莫及啦，希望有一日可以 reach 到呢個位置，所以就有呢幾款唔同嘅嘢。一開始咧，其實都係望住呢個 graduate scheme 同埋呢一個嘅 entry level 咧，去即係去掉 CV 啦。因為真係自己真係唔係即係嗰啲超級嘅經驗嗰啲啦，所以都知道自己斤兩嘅。咁所以咧，我由一開始咧就係即係9月嚟到呢度咁 master 開始啦。咁同時我自己咧都開始掉我嘅 CV，咁因為咧喺9月開頭嘅時候，我已經有個高人指點我嘅 CV 同埋 cover letter 要點樣寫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道究竟係邊個，或者想即係知道有啲咩方法嘅話咧，就可以睇我之後嘅片啦，又或者DM 我會直接同你講究竟係邊個，咁你可以揾下佢嚟指點下迷津咁樣啦。有一樣嘢好值得留意咧，就係如果大家都係香港嚟英國或者即係其他地方嘅話，即係要留意翻可能亞洲地區嘅揀人，或者亞洲地區嘅見工同埋外國地區嘅見工係完全兩回事。大家要將自己本身嘅一啲成見或者諗法放低啦，要打破一啲框框，咁咧你就可以喺呢個外國嘅市場咧就得心應手。但係如果你都係用翻可能以前亞洲市場嗰一套咧，係完全唔 work 嘅。咁所以咧一開始就係準備呢一個嘅 CV 同 cover letter 啦。咁其實咧所有嘅工，即係無論你係有經驗冇經驗，你係要入去做 MT 定係咩，你一定係要有一個好靚嘅 CV 啦，然後亦都要有個 cover letter。咁其實佢哋兩個即係個重點就係一個就係 show 你自己有啲咩技能啊，以前做嗰啲咩豐功偉績啦，跟住咧 cover letter 嘅話咧就係 show 你對於入呢一間公司有幾咁嘅熱誠。咁所以咧都有相對應嘅策略嘅。通常英國嘅話咧就係10月開始就會有好多嘅林種嘅公司咧就會開始掉佢哋嘅grad scheme 嘅，即係可能佢哋有唔同嘅部門咁都請人咁樣，咁你就可以嗰陣就開始報名啦，開始掉你嘅 CV，掉你嘅 cover letter 咁。咁呢一個步驟咧，其實係唔係太需要去諗，我係一路讀緊書一路揾工啊嘛。咁所以我係冇可能，亦都係冇機會可以揀到一啲即時上，即係即時要翻工嘅一啲崗位啦。咁我 skip 晒嗰啲之後咧，其實剩翻其實都真係淨係得呢個畢業生計劃嘅嘢係可以撳啊，因為佢哋
咁講明係畢業生啦，咁所以佢哋就會專請嚟緊呢一年畢業嘅人啦。咁佢哋咧就好興咧，就係話可能9月、10月開始放位出嚟，咁啊11月、12月就揀人啦，或者去到1、2月咁樣。咁好啦，1、2月放 offer 俾你之後，就同你講定所有嘢，然之後咧9月就翻工，咁就係咁樣一個框。所以咧，譬如話，如果你見到嗰個申請嗰樣嘢咧，其實係申請緊下一個年度嘅畢業生計劃啦。換言之，如果你想你係讀完書跟住先去申請呢一啲嘅計劃咧，唔好意思啦，你係會直接變成再下一年先可以入職，咁變相你就會有1年嘅 gap 㗎啦。咁所以咧，如果真係要報 grad scheme 咧，其實係一定係要早1年預備，即係同申請學校差唔多咯，即係你都係要可能早1年去預備嗰啲嘅材料啦，然之後咧就開始申請啦，跟住咧就去到11月到12月中間咧就開始收到一啲公司就有一啲嘅叫要做筆試啦，亦都有啲勁奇怪嘅 AI interview 啦。咁其實咧呢啲嘅 test 或者呢啲嘅即係突然之間嘅嘢咧，其實都係即係考你臨場嘅反應啦，同埋其實都可以練嘅。咁譬如話第一個啦，咁筆試咁其實相信坊間都有唔少嘅粗題嘅 app 或者一啲網站就講到明係可能某間公司咧就係用呢一個嘅網站出題嘅。咁你可能第一次唔識做呢樣嘢啦，咁但係可能有幾間公司都係用呢一個嘅話咧，你其實去後面咧就已經係好快就可以做完。所以我覺得其實都可以係練習多啲係可以解決到呢一個嘅筆試啦。咁亦都咧有啲公司係睇你筆試夠唔夠高分咧，咁先會俾你落下一輪嘅。咁所以其實某程度上都係一個即係篩選嘅機制啦。咁但係其實咧，如果俾到你落去呢啲嘅奇怪嘅 test 啊 interview 咧，其實某程度上都已經認可咗你 CV 個咧，就係呢一個嘅奇怪 AI interview。跟住我嗰陣咧，其實係冇試過啦，因為喺香港嘅話，咁我哋通常都係即係可能俾人邀請嘅話，都係會直接去嗰個公司，咁然之後就係問一啲問題，咁然後你都會有個真人喺對面，然之後你就同佢好似對話咁樣啦。咁但係咧 AI interview 咧，其實都係類似嘅，咁但係咧你對面嗰個咧就唔係一個真嘅人啦，係可能話有一個人即係真嘅人咧錄咗段嘢，咁然之後咧佢純粹播段嘢出嚟，跟住咧你就要可能有一個限定嘅時間入面咧，你就係要去答問題啦。咁呢個奇怪個位喺邊咧？就係因為你對面冇人啊嘛，咁所以咧你更加考驗你嘅臨場發揮，或者係你會唔會已經對呢個嘅鏡頭已經麻木咗，或者你係已經可以好自然咁樣去即係表達你自己咁樣啦。呢個嘅 interview 有個即係核心咧，就係因為佢可能咧淨係可以俾你錄1次或者錄2次，或者咧係即時俾你睇條題目，然後咧就可能就係得60秒準備時間，跟住咧就要錄噶啦，即係佢有唔同嘅花樣。所以呢一個咧亦都係即係啲大公司會用嚟做一個篩選嘅機制，又或者係點解會有咁多學生喺呢一 part 會俾人篩走咗咧？就係可能因為中間有啲位做得冇咁好咁樣咯。咁第三個咧就係呢個嘅 phone interview 啦，我自己係最中意 phone 嘅，因為咧其實都會有啲嘢係可以預備啦，即係有啲罐頭嘅題目。咁所以咧，其實當你預備得越嚟越多嘅時候咧，其實都會越嚟越純熟啦。對我嚟講啦，係即係 so call 嗰段時間最舒服嘅。咁但係咧，大家有冇發現到咧？就係當我掉 CV 啦、掉 cover letter 啦，開始掉唔同嘅 grad scheme 啦，亦都做咗一輪 test。但係咧，大家係可以見到頭4個月咧，我係冇任何一間公司咧係俾我落到去第2輪嘅 interview。咁所以我嗰陣咧都其實係有少少懷疑自己究竟係做得唔好啊，定係人哋太好啊？但我覺得又唔好放棄咯，即係因為放棄嘅話就真係翻唔到轉頭。但係如果你即係肯堅持落去嘅話，都總會有曙光嘅。即係大家見到我咁呢個奮鬥史就證明係可以成功，即係時間問題。申請緊一啲 MT 嘅計劃咧，所以佢哋咧就會用一個 assessment day 嘅一個形式咧，就去包含晒所有嘅東西。咁咧 assessment day 嘅東西咧可以參考翻呢條片。咁嗰度咧係有講到我遇過唔同類型嘅即係 so called 面試啦。咁咧其實咧就係會有包discussion 啦嘅話，就可能會直接俾一條題目你，然之後咧就大家可能傾半個鐘。佢亦都可能咧係拆幾條題目，然後咧就純粹問每一個人嘅意見。都有一啲咧就係可能 individual 嘅 interview 啦，仲有一啲咧就可能係 individual 嘅 presentation 啦。咁但係呢個咧就 depends 佢係之前叫你 prep 定啊，定係話你係即時咧先知究竟咧條題目係咩，跟住要點樣預備咁。咁呢啲全部咧都係睇個公司咧中意點樣去so call
做而決定啦。咁但係我覺得咧，成個嘅 assessment day 咧，俾我嚟講咧係比較吃力同取嘅，因為咧你要全日都要喺嗰個電腦前面去做啦，同埋你係會即係個人會好緊張咯，即係你會驚自己會唔會某啲位即係緊張或者會出錯，然之後就結果最後就冇咁樣。咁同埋佢哋係會 expect 你係要好優秀啦，即係你係要每一個 part 都係好優秀，咁佢先會覺得你咧就係佢哋希中嘅人才。都令我有少少壓力啦，因為真係有啲難啦，都有好多唔同因素啦，即係可能你嗰一日 network 唔好啊，或者有其他唔同嘅問題，所以我覺得即係 online assessment day 係有好有壞咯。咁就嗰陣就做咗2個嘅，又係差唔多類型嘅嘢，就係即係都係玩咗1日咁樣啦。咁但係咧最後都係 reject 嘅。咁只能講就係即係其實入得去即係呢一輪嘅人咧，其實每一個咧都有唔同嘅特質，或者佢唔同嘅即係佢都有佢嘅叻嘅地方啦。所以我覺得唔好太過介懷自己入唔到 graduate scheme， 係因為真係好難先入到，即係嗰個競爭率其實可能係1000個人爭1-2個位，即係去到最後，即係可能由1000個人係掉 CV 開始，跟住慢慢縮到第一輪 interview， 跟住再縮到最後呢一個 assessment day。所以其實真係嘅，即係如果入到去呢一輪，其實大家已經好叻，唔好去即係太過責怪自己咯。即係我而家回想翻啦，咁即係證明我當時有責怪自己啦，所以我就想同當時嘅自己講，唔好責怪自己。好啦，咁時間都係要繼續過嘅。咁咧，大家可以見到我2月咧係冇做嘢啦，因為我都要讀書啦，同埋都要即係休息下，再重整下咁樣啦。咁喺3月嘅時候咧，我就係採取一個比較求其嘅策略啦。咩叫求其咧？就係我係真係即係見到有興趣嘅工，或者覺得天時地利人和嘅工咧，我先會掉。因為咧之前就係掉得太多啦，太激動啦，變相咧其實係根本都唔知自己掉咗啲咩咁樣啦。咁所以嗰陣3月嗰陣其實真係可能就係掉咗幾份。咁但係唔知點解咧，好好彩咧，嗰陣就係基本上掉親咧都可以有 interview， 有多咗唔同嘅即係練習嘅機會啦，同埋即係你會見到個真人同你咁樣 interview 嘅一啲嘅機會啦。咁嗰陣就會覺得係開始會用得翻之前嘅嘢，咁所以咧相對嚟講咧就即係退第一輪嘅話咧就會即係容易啲過到第一輪。咁所以4月嘅時候咧就會即係相對會入得多咗少少都係第2輪嘅 interview 啦。咁同埋咧就會面對或者要做多咗一啲嗰啲叫咩？即係要計時做，或者你要 prep 定一個 presentation， 去到時咧去到啲公司就去 present 咁樣。咁跟住5月就係因為我要考試啦，都係我 master 嘅朋友啦，所以都冇辦法。咁所以就暫時放低咗揾工嘅東西咁樣。喺6月其實我係有去連續去咗3個 final， 咁嗰陣就會覺得3個咁做好似做 MC 咁點都一定有個中啩咁但係點知咧竟然3個都 reject 我啦。咁其實咧嗰個係如果上面嗰個一個都冇去到 final interview 係打個低潮咧，咁呢一個就第2個低潮啦。因為呢一個低潮係會令我更加懷疑自己係咪揾唔到工嘅。點解咁講呢？就係因為第一輪嘅時候，即係自己可能自己練嘅嘢啦，或者係即係可能預備嘅時候，可能都未必話真係咁成熟，或者係咁即係完全咁樣預備晒啲答案入去咁樣啦。即係好似你溫書咁樣，可能嗰陣都係覺得係得6-7成，即係可能都未必係超級有把握咁樣行入去啦。咁但係去到5-6月嘅時候，就係因為已經有埋前面嘅唔同嘅，即係可能第一輪嘅問嘅問題嗰啲嘅題庫啦，又或者係都有一相對嘅面試經驗啦。咁但係點解都係仲係攞唔到嗰個 offer 咧？咁所以嗰陣就真係有少少懷疑自己。咁但係唔知點解嗰陣咧又真係被人提醒啦，唔好放棄啦。咁所以咧我即係你當可能我以前行嘅嗰個 approach 係 approach A， 但係咧我6月即係當我收到 rejection 嘅時候咧，我就行咗一個 approach B 嘅嘢。第一樣嘢咧就係善用呢個嘅LinkedIn 嘅 premium 嘅功能啦，因為嗰陣咧佢就係可以俾我有2個月嘅半價，咁即係你當係即係點講？即係總之就係半價啦。咁所以其實就係俾咗1個月嘅錢咁樣。咁其實相對1個月嘅錢都唔係話真係超級貴嘅，就係但係咧佢LinkedIn 相對可以攞到嘅 connection 咧就真係會比較多，因為你平日 normal 嘅 version 咧，其實你嘅 search 到嘅人咧或者個範圍真係好細啦，即係除非你真係肯定知道佢個名係咩，你先有機會可以 search 到啦。
咁但係如果你而家係 premium 嘅話咧，其實你係所有嘅人你都可以揾到，即係可能一啲同你同學校嘅，或者同你曾經喺同一間公司做過嘅，或者係一啲你而家想去 in 嘅一啲公司入面嘅人啦，即係可能你係諗住想 in A 部門，咁但係佢 B、C、D、E、F 部門嘅人咧，其實佢都會 show 到出嚟，咁你亦都可以睇下佢哋以前喺邊啲公司做嘢啦，或者佢哋即係做嘅經驗係咩，所以係真係可以睇到好多嘢。我每一日咧都會抽某一段時間咧去掉 CV 啦，或者去即係揾下有冇一啲自己中意嘅空缺，又睇唔同嘅即係hiring website 啦，即係唔係淨係用 LinkedIn 嘅。不過我個人認為 LinkedIn 最有用啦，始終好多嘅 connection 都喺晒度，你會好容易知道自己即係同到咩人溝通咁樣。咁第二樣嘢有做嘅咧，就係咧都係喺 LinkedIn 嘅，不過咧就係拗水吹。何謂拗水吹咧？就係同一啲大嘅人，即係大粒嘅人咧，建立 connection。咁你要點樣建立咧？就係咧你可以喺即係 send 你個 invitation 出去之前咧，你可以寫少少嘢俾佢嘅。咁咧你就嗰陣就可以 show 你自己啊，哇！真係好有熱情啊，然之後又好想同佢即係建立一個 network 咁樣啦。即係呢個時候咧，你係唔需要驚，即係或者你唔需要理究竟嗰間公司係咪有開 offer。咁有開 offer 最好啦，咁你就可以話我睇中咗呢個 role 啊，想同你傾多少少 blah blah blah。咁咧同埋我都有去一啲嘅即係嗰啲咁樣 networking 嘅 event 啦。其實咧我覺得啊，雖然我都係一個 E 人，但係咧相對去呢啲嘅 networking event，其實我都唔係真係好習慣啦。即係好似要將自己嘅自我介紹講足20次，但係又好似每一次都要講到自己即係好 energetic 咁樣。即係其實大家都知道。即係經濟都唔係話太好啦，唔係淨係講英國嘅經濟啦，其實係全球嘅經濟都唔係太好啦，所以相對有好多嘅公司都會去縮人手啦，或者去 cut budget 咁樣。咁但係喺與此同時，其實咧6月會有一種感覺，好似多咗比較多職位啦，尤其是一啲初級嘅職位出咗嚟。咁所以咧，即係嗰段時間，即係點講？即係可能我醒覺嘅時間啱啦，所以就相對嚟講就會比較多啲機會。最後7月中。即係前幾日，或者我都唔知呢條片係幾時剪啦，即係總之7月中啦。7月中嘅時候咧，就終於攞到個 offer。咁嗰個嘅 offer 係點樣拎嘅咧？就係遞 CV 啦，然後咧第一輪已經就係Teams 啦，然之後第二輪咧就係落去佢哋嘅公司去行個圈啦，再去傾一輪，即係再深入啲，即係可能問多幾條問題啦。咁然後就收咗啦。咁但係咧有一啲公司就可能要做多少少即係可能 presentation 啊，即係同前面嗰啲嘢其實都係類近嘅。咁其實都係睇間公司想點樣去考你，或者想要一個乜嘢嘅人。好多時我哋可能做咗好多嘅準備啊，但係其實可能最後你攞到 offer 嗰一間，或者點解你攞到 offer，其實係合唔合眼緣咯，即係好離奇嘅。即係公司 A 咧，我係真係好中意啦，因為佢係 NPD 啦，然後佢又真係又近我啦，我又唔使特別去做好遠嘅 relocation，因為其實 relocation 咧其實都幾麻煩嘅咁樣，即係喺英國，同埋因為我又要自己搬屋，我未試過自己搬屋啦。咁嗰陣就有好多嘅諗法，亦都覺得哇，如果可以留喺本身而家呢一個社區，咁就可以適應少好多嘢啦。咁然之後亦都唔需要即係擔心太多嘅適應嘅問題咁樣。咁但係咧就連第二輪都入唔到咯。咁反而咧，而家有 offer 呢一份咧，其實一開始係冇特別嘅即係期待啦。咁其實係第一輪都係照咁樣去 interview 啦，亦都可能即係因為以前儲落嘅題庫，所以其實所有嘅即係問題都已經係 under 我嘅 control 咁樣。跟住其實去到第二輪，我都覺得佢已經唔係問我一啲好technical 嘅嘢，其實佢係睇我係咪適合加入佢哋嘅團隊，即係已經係去到一個睇嗰個人啊，而唔係睇佢個人嘅能力，即係純粹睇嗰個人，即係嗰個 vibe 啊，佢講嘢啊，帶俾人嗰個氣氛。因為香港嘅話，我哋或者亞洲區好多時，我哋需要嘅人就係睇佢有咩特質啊，或者佢哋以前實習去邊間啊，攞到啲乜嘢經驗啊，做咗啲咩1、2、3啊，佢哋嘅 achievement 啊，咁所以入到嚟就我哋可以唔使咁努力 train 你啊，因為你已經乜都識。但係即係佢係咪可以創造價值？佢係咪可以帶到一啲好嘅東西俾個團隊？而唔係好多時佢哋去揀人嘅時候，可能係揀到最後，其實大家或者即係每一個 candidate 大家擁有嘅經驗啊，或者擁有嘅即係一啲學歷，其實都係差唔多。所以其實睇嘅係反而真係你個人本身係咪真係中意呢一個職位咧？係咪真係即係呢個職位係咪真係可以幫到你嘅即係嗰啲叫咩 career path 嘅 development 咧？定係話其實你都係諗住做住先啦咁，即係所以會偏向一個人夾人嘅 approach。咁所以咧更加咧係你係唔會知究竟即係嗰個叫咩？你係唔會知道結果咯。
好似我咁，即係都一定係會有即係開心嘅時候啦，或者會有啲低潮嘅時候啦。但係真係即係喺低潮真係嘅時候，就令到自己可以好好休息，然後就繼續呢個嘅揾工之路咯。因為真係可以無止境，even 你上到on board 咗，你覺得呢度做得唔舒服，或者做下覺得呢一間好似嗰個潛力冇咁大，其實你都係會翻去第一步去執你嘅 CV，去改呢個 cover letter，然後又開始 send， 所以其實係一個 loop 嚟嘅咯，你係唔會即係可以好長久咁樣去脫離呢樣嘢。咁亦都有啲人係會 suggest 係話，因為你都要知道最新嘅即係嗰啲叫咩recruit 嘅情況啦，所以其實如果你可以定期咁樣去即係 interview 下，其實都冇壞。即係因為可能你去出去 interview，咁其實你都某程度上都可以係可以跳 point 啦，或者可以攞到一個更好嘅職位啦。所以其實係我覺得都係有好處嘅，即係當 keep 住令到自己個腦係喐啦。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係好，咁今集就完啦，應該都有排剪，希望可以盡快出到街，笑死。